大家好，咁今次就要介紹呢架九巴丹尼士歐盟第4代嘅環保巴士12米嘅模型。咁佢今次呢嗰個廣告呢就係迪士尼嘅奇妙15追夢喎，上錯咗。咁個路線呢就係7號。咁今次佢就攞個廣告就係迪士尼嗰個廣告啦。咁就有條路線係樂富7號。後邊都有嗰個寫住迪士尼嘅15週年之前嘅，不過呢架就係7號啦。咁後邊仲有個車牌嘅，不過太整得幾精緻，就大家可以睇下下邊嗰個 PG 嗰個，係啦。咁側邊都有整翻2道門出嚟啊，跟住上面個車頂都有迪士尼個廣告，係啦。咁呢度咧都有個車牌嘅。好，咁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